人待佢哋不薄，佢又點忍心弄劫何家小姐，恩將仇報咧？好，係我估錯。呢個何小姐嘅屍體就喺呢度，何小姐仲未死。連城嘅義莊點解去無門追義做手腳？義莊老闆而家一定好忙。我哋啲人大料啦，而家竟然冇兩隻手指，點解死無全屍？你還翻兩個手指俾我？還啊！係啊，偷錢落邊度嚟？偷食糧，真係冇得食呢句字。完全吻合，都係查咗鳳先翻嚟嘅。放心保證，何家小姐仲健康。你點叫我咩事啊？你行運啦！我係天機府咧，幫你揾翻兩隻斷子啦。哇！呢隻正添正，長官多事神，都發俾你咯。點解死錢何家小姐頭先？阿婆俾而家息肉，點寫得㗎？你咁肯定何小姐未死？何家資金花轎出城嘅時候，而家就怪公，就係呢剎那，我睇到三樣嘢。第一，何家小姐冇搽鳳仙花甲油；第二，佢着一件刺盤龍飛服，只有錦繡綢緞裝先做得到；第三，佢手法係足足成寸下。哇！喂，嗰一剎那你睇到咁多嘢，除咗黑白相殺之外，我仲有個雲圖叫鷹眼飛，除非冇眼睇，否則過目不忘。大喜日子舞蹈甲油有古怪。一個解釋，何小姐唔信㗎。大喜日子舞蹈甲油有古怪。一個解釋，何小姐唔信㗎。雲花同繡花鞋未驚啊！何小姐被綁架後，一定會走好長嘅山路，而阿修湯嘅房，驚到腳痛，於是。